好多人為咗減少洗衫嗰陣衣物會被纏繞拉扯嘅機會，經常會將衣物擺入洗衣袋裏邊。不過早前有位網民貼出咗2張相，見到洗衣機大幅度咁位移，而另一張相就見到洗衣機裏邊只有一個洗衣袋，所有嘅衫都塞咗落去，睇起上嚟仲相當滿。事主話有住過學校宿舍，亦都有租過出邊嘅樓，永遠都會見到呢一個情景，令佢不禁好奇，咁樣真係洗得乾淨咩？有洗衣店業者係糾正，將所有衫抌落同一個洗衣袋，唔單止洗唔乾淨，仲會造成衣物相互染色，因為啲衫喺洗衣袋裏邊會結成一個球狀。另外，由於脫水嗰陣冇辦法平均脫水，而洗衣機內筒如果唔平均，亦都可能導致洗衣機嘅內筒會將個外筒整爛。所以洗衣店業建議盡量唔好將洗衣袋全部塞滿，應該保留1/3嘅空間，亦都唔好將啲衫擺入過大嘅洗衣袋裏邊。